你唔好搞嗱，你唔好自己錄啊，唔得咁樣㗎。得咁咪就落班咯。嗱，我即係報警啦，嗱，我報警佢就咁樣。報警嗰樣嗱，你唔好行埋嚟，你唔好行埋嚟。我唔掂你。因為我落唔到班，我一定要喺嗰邊。叫車長嚟。叫邊個車長啊？叫站長嚟咯。呢度冇站長。係啊，你可以。我上次佢話唔落到班。呢度落唔到啊，呢度落唔到板㗎呢度，我只係喺嗰邊先落到㗎。你好似有危險嘅喎，你係係架車可以放低㗎，你唔好嚇我啊！但係我冇駁位，我唔可以落俾你。你落唔落？我理你落唔落？你要埋到個膊先至落。我叫你落就落，我負責任。係啦，反正報警啦，報警啦。報警咯！唔落㗎，呢度唔落得。我報咯，係我報警。係只能夠喺嗰邊先至上到你咯，喺嗰邊有個位就得嘅。我趕時間啦，我講嘢，我報警，我報警，你都係落㗎。我講嘢，唔好講嘢，太高啦，你都係高喺度。大家報警咯。咁撚臭好辛苦嘅喎，呢啲人。係啊，唔得㗎，飲飲咗酒啊，可能呢啲。所以飲咗酒。唔喺個位，我唔可以落俾。